哎呀，Toby 啊，你又咬甩個蕉啊？傷口鹽水點樣 DIY 呢？係啦，哎呀個樣點解變個獅子咁嘅？唔好食係咪啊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啊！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唔經唔覺 ，Toby 嚟咗我哋屋企個幾月，而家已經2個幾月大啦。原本2星期前想同佢慶祝2個月生日㗎，不過最後變咗帶佢去睇獸醫，佢要食藥過生日，真係慘豬啦。Toby 對食藥仲要好抗拒，我哋而家就嚟睇下佢到底咩事啦。去片。喺確定 Toby 已經適應咗我哋屋企嘅環境之後，我哋就開始久唔久放佢出籠玩下，通常都係放佢喺台面或者梳化呢啲我哋容易控制到嘅地方。不過有一次 Toby 出嚟嘅時候，唔小心俾啲尖嘅嘢整傷咗自己，跟住流血，咁就多咗個傷口啦。當時 Toby 只係流咗少少血，都唔算好嚴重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我哋就自己幫佢處理咗個傷口。清潔傷口最溫和嘅物品就係生理鹽水。我哋當時即刻用洗鼻嘅鹽水幫佢洗傷口，好快脆佢個傷口就結咗焦，亦都冇再流血啦。如果屋企冇洗鼻嘅鹽水，咁點算啊？鹽水其實係可以 DIY 㗎，我哋而家就講下喺屋企可以點樣自己溝鹽水啦。首先我哋要煲滾500 ml 嘅水，然後再落4.5 gram 嘅冇碘質嘅鹽落去，撈勻咗之後攤凍佢，等佢暖暖地就用得㗎啦。一般超級市場買到嘅食鹽其實都係冇碘質嘅，如果有碘質嘅鹽會零零舍舍寫住 iodized salt， 所以正常用屋企普通嘅食鹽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 Toby 嘅傷口清潔完應該 OK 啦，係咪？就咁表面睇佢個傷口係冇問題嘅，點知5日之後好腫啊 Toby 個傷口點解腫到好似個波咁噶？係啊，真係嚇死我哋啊！5日之後佢個傷口突然之間腫到好似個波咁，我哋輕輕檢查一下佢個傷口，見到已經埋咗，所以啲膿係喺皮膚下面積聚，啲膿困住咗喺入面，腫起身成個波咁。Toby 一定好痛啦！明明佢個傷口過咗2日已經埋咗口噶啦喎，咁點解而家又會腫咗嘅？喺 Toby 受咗傷呢幾日，我哋都有 keep 住幫佢清膿，個膿應該都乾淨，唔會有太多細菌嘅，所以我哋就再研究翻 Toby 呢幾日喺個籠入面究竟做過啲乜，令到佢變到咁樣，跟住就發現可能係因為呢個跑輪令到佢個傷口腫咗啊！哎呀，點解佢喺個跑輪後面攝嚟攝去噶？Toby 應該係發現咗個籠頂有鐵枝俾佢玩單槓，所以就借個輪同埋籠邊中間條罅爬上去個輪度。不過條罅實在太窄啦，所以佢攝嚟攝去嗰陣，個跑輪突咗出嚟嘅位不停插到佢傷口，最後加埋有細菌就磨到佢發炎啦。我哋唯有拎開呢個跑輪，等佢冇得再喺條罅度爬上去，然後再拎走籠入面一啲不必要嘅硬物，希望最少可以俾佢捱到聽日去睇獸醫之前，都唔好再整到佢個傷口啦。點知第2朝就喺帶佢去睇獸醫之前，動物天生都有佢哋嘅保護機制去處理傷口。Toby 可能覺得個傷口腫咗好痛，所以就咬爛咗個傷口，放晒啲膿出嚟。而家傷口冇再腫啦，但係個傷口就再擘翻開，而且變到好大。好彩我哋 book 到即日有獸醫睇咋。Toby 唔使驚嘅，知唔知啊 Toby 好緊張啊！冇辦法啦 ，Toby 平時都唔會點出街嘅，加上佢個傷口而家可能好痛，希望佢睇完獸醫好快冇事啦。獸醫經過一輪檢查之後，確定咗 Toby 係因為有細菌感染，所以傷口入面含膿。啲黃黃白白嘅膿係由白血球滲出嚟嘅蛋白質、細菌同埋壞死嘅組織組成嘅，原本係要嚟幫助傷口對抗細菌。如果唔係腫得咁犀利嘅話，好多時啲膿都會由身體吸收翻縮翻細，跟住就會自己好翻。但係 Toby 實在腫得太犀利啦，所以一定要放膿先得。不過獸醫就話佢啲膿已經流晒出嚟，唔使特登再做手術放膿，於是就俾咗抗生素同止痛藥俾 Toby 食。我哋翻到屋企都要繼續餵佢食足5日。Toby 辛苦你啦！其實傷口含膿係咪可以自己幫佢處理就得噶啦？你睇下 Toby 都自己咬爛個傷口，放翻啲膿出嚟啦。我哋之前有段片都講過，的確有啲人係會自己幫倉鼠擠翻晒啲膿出嚟嘅，但係我哋始終都唔建議咁做。一來幫鼠鼠放膿，鼠鼠覺得痛可能會整傷自己同主人；另外如果冇藥物輔助，亦都會增加俾細菌再感染嘅機會，所以都係交翻俾獸醫處理就最安全啦。
有細菌感染可以好嚴重㗎，細菌入侵咗血液就可能會有敗血病，咁鼠鼠就好大機會會死㗎啦。所以一發現倉鼠可能俾細菌感染，都係即刻帶佢去睇獸醫就最穩陣啦。等我哋繼續講返 Toby 嘅情況先啦。Toby 係一早一晚食藥嘅，我哋第一次餵佢食藥嗰陣，佢真係好抗拒㗎。唔係呢個蕉嚟㗎，佢好醒目啊，以為我哋俾佢嘅生果係藥，所以食完藥就連生果都唔肯食啦。Toby，你咪食咗藥好攰啊？醒咗啦。Toby 食完藥之後明顯攰過平時，而且仲怕咗喺間屋仔度瞓覺，因為覺得我哋會喺間屋仔度捉佢出嚟食藥啊。今日 Day 2啦喎，有冇好啲啊傷口？好似好翻啲咯喎又，哇！但係真係發炎搞到個傷口好大啊。OK， 食咗啦，終於都。Toby 唔開心啊！佢一唔開心就匿喺呢度唔翻入屋仔噶啦，因為驚翻入屋仔我哋又會捉佢出嚟食藥啊！餵藥都唔係最難，最麻煩係佢又再咬自己嘅傷口啊！哎呀 ，Toby 啊，你又咬甩個蕉啊！到咗第3日 ，Toby 又咬甩咗一嚿蕉啦。佢可能覺得結咗蕉唔舒服，就走去咬佢，跟住又搞到流血啦。鼠鼠太細隻，冇得戴頭箍，冇得阻止佢咬喎。咁佢應該又唔係好大力咬個傷口嘅，我哋再睇埋呢幾日嘅情況，睇下佢點先啦。曳豬啊，睇下越咬越大啦，你個傷口本身都冇咁大嘅。到咗第3日餵藥，佢都仲係唔慣啊。唔好拱啊！到咗第4日 ，Toby 冇再咬過傷口，好咗好多啦。即刻退開，唔好避開。哎呀鬧啊！哎呀佢化咗蘋果啊，真係睇下個樣，唉真係慘。佢以為食完生果又要食藥，連個蘋果都驚埋啊！到咗第5日，佢終於習慣食藥啦。不過今日已經係最後一日食藥啦。哎呀，唔好鬧啦！終於餵完5日藥啦，佢好叻女啊！無論幾唔想食，都會食晒啲藥噶。咁係因為你一嘢擠晒啲藥落佢個口度，佢避唔開啫。俾你講咗個重點出嚟添。之後幾日，我哋就 keep 住觀察下佢個傷口嘅情況。個傷口已經變到好細，亦都埋晒口，冇再腫起，終於都好返啦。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 同留言支持下 Toby 啦，多謝大家。今次 Toby 受傷話咗俾我哋知，放倉鼠出嚟玩真係要睇得好緊，亦都要小心檢查清楚周圍有冇傷害到鼠鼠嘅嘢。呢個真係做主人好重要嘅責任嚟㗎。如果大家想睇多啲關於倉鼠疾病嘅影片，都歡迎撳呢度繼續睇落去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